男人係鹹濕嘅，咁佢見到個年青又可能同佢夾到又走咯。即係你有你嘅鹹濕，但係你都有啲你製造咗出嚟嘅小朋友喺度，你去養啊嘛。你係咪應該都關心佢有冇飯食啊？病你起碼去睇醫生有冇錢啊？冇，不聞不問咁樣。有時係我哋屋企環境頂唔住，打俾佢咁樣，可唔可以即係俾啲錢屋企啊咁樣？我好記得我細個打俾佢，唔好以為老豆好掂啊，老豆冇錢啊，唔俾啊。咁佢都有佢應有報應嘅。佢好似後期糖尿病盲咗，又鋸咗對腳，係啊，都算有呢啲因果報應嘅嘢。因為已經冚咗咗皮，我就覺得嗰個人咁短，好似細路仔咁樣，我仲高過佢好多咁樣。原來係佢切咗對腳，同埋係佢對眼都睇唔到嘢。冇而家我隻狗走嗰個感覺，冇就見到一個好陌生嘅過咗世啊！咁咯，即係你冇咗嗰個回憶啊！即係你喺屋企隻狗行嘅腳步聲，你有嗰啲回憶啊，同埋佢坐嗰個位置有個回憶啊！我爸爸原來喺我眼中係冇回憶，因為我10歲已經唔見咗啊！